朋友，我係 Willie 啊！你以為今日我帶大家嚟度假？唔係，我想介紹大家知道我哋呢個珠海嘅最新嘅一個華發嘅樓盤，就係華發珠海灣啊！可能有啲朋友仔都已經知道噶啦。咁我哋華發珠海灣咧，主打就係無人機入戶，即係配送快遞入戶。咁如果感興趣嘅話，馬上跟我落去售樓部睇睇。售樓部呢邊啦，咁我哋而家目前所在嘅位置係位於我哋珠海嘅唐家灣高新區嘅。咁我哋華發嘅呢個位置咧，其實咧，佢如果翻港珠澳大橋，港珠澳大橋係喺呢個位啊嘛，咁如果過嚟大概係30分鐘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從深圳過嚟啦，你可以經過呢個深中通道揸車過嚟，又或者係最近嘅深珠通道，未來開通咗之後咧，一站咧。一落橋咧就到我哋項目呢邊噶啦，咁如果你話坐嗰個高鐵咧，可以喺香港西九龍，坐到我哋嘅呢個唐家灣站，10分鐘就可以翻到屋企噶啦。咁我講下佢呢個周邊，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哋唐家呢邊咧，主要係做一啲高新科技啊，同埋我哋嘅一個大學城為主嘅。我可以睇到我哋有中山大學啦、北師大附中啦，同埋大家可能比較聽得多嘅北師港浸大啦，其實都喺呢邊嘅。我哋有2個高爾夫球場，翠湖高爾夫同埋國際高爾夫，仲有一個國際嘅賽車場都係位於我哋呢邊嘅。咁如果你話去玩 shopping， 我哋近嘅咧就係我哋寶龍城同埋我哋唐家灣古鎮，大概係10分鐘到啦，就可以去到噶啦。睇翻我哋嘅項目嘅沙盤啦，我哋一共咧分4期開發嘅，你可以睇到呢度一個框，隔離一塊。呢邊有一塊，跟住做到呢度又一塊嘅4塊地塊，一共18萬平方米嘅佔地。咁而家係分整緊一期，一期咧係4.5萬平方米嘅佔地，一共有10棟樓嘅。咁咧佢1到6棟咧係2梯4伙嘅，7棟係樓王，3梯3伙，8棟到10棟咧係2梯5伙。咁我哋而家售樓部嘅位置係喺呢個位啦，呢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而家係做咗售樓部，但未來佢係一個會所嚟嘅，因為我哋負1樓同埋1樓係會所啊。咁我哋空中花園同埋我哋即係2樓係空中花園同埋飯會所。咁從3樓開始先係樓，即係住家住宅咯。咁你可以睇到呢個位置啦，係咪有嗰個咩飛機喺度咧？呢個咧就係飛機屋企。咁呢個咧就係載人無人機嘅一個停機坪，就喺呢度啦。咁同埋無邊際泳池啊，呢啲咧就喺2樓。咁你睇翻呢度啦，呢度係我哋嘅康體設施，即係養老嘅社區嚟嘅。呢度整咗一棟樓咁我哋而家馬上入去養老社區嗰度睇一睇。咁而家嚟到呢個體驗館啦。咁我哋係喺2期嘅呢邊噶嘛。咁佢其實成棟樓嘅分佈係1到3樓咧係做呢個養老配套嘅，仲會有翻個老年大學啦、休閒娛樂啊呢啲公區咧就會喺1到3樓嘅。咁從4樓咧就係即係認知障礙嘅護理公寓，咁去到5樓到8樓咧都係一個護理公寓，咁9樓就係空中花園，10樓到17樓都係自理公寓。咁我哋係邀請咗呢個清華大學嘅呢個周燕文教授啦嚟做一個相關嘅一個老年建築嘅一個編制啦，同埋評審嘅。佢係專門做呢個養老服務體系建設嘅一個專家。咁咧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前邊嘅一個公區展示。咁公區咧係只要係我哋業主都可以享受到嘅，無論你租唔租呢度嘅公寓，呢一切咧全部都可以享受到嘅。咁如果你住嘅話咧，就只可以租賃呢度嘅公寓啦。嗱，你可以睇一睇，佢有一啲體驗區嘅，佢主要都係一啲老年人嘅一啲健康篩查啊、檢查啊咁樣嘅一啲儀器包括我哋嘅呢個健康管理機器人啦，同埋我哋嘅一啲健身保健康復嘅體驗嘅儀器都係配套好咗，我哋業主都係免費使用嘅。咁我哋係有2個護理嘅樣板間，護理型嘅樣板間係1室嘅，係32平方嘅。咁如果係自理型嘅樣板間咧，係70平方嘅大啲嘅。咁我哋參觀一下啦，簡單咁。好似呢度咁樣咧，佢一入嚟佢會做翻個比較空間比較大嘅呢個衛生間。咁嚟到呢度咧，你可以睇到佢間床就已經開始唔一樣噶啦。呢個係護理型嘅，咁佢會針對翻你我哋高啊低啊，全部都會有得調嘅。呢邊仲會有翻梳化，會配套一啲電視。咁你可以睇到啦，呢一間房唔係普通嘅房，佢有好多一啲呢個智能嘅家居嘅。咁
咁包括啦，你可能如果唔小心跌低咗啊，點樣佢都可以智能咁去識別到老人家係是否跌低嘅。咁佢隔離就係我哋自理型嘅。咩叫自理型咧？即係我哋比較健康嘅老人家可以自己生活嘅，但係咧佢又唔想同子女住埋一齊，想要自己嘅空間，就可以租呢啲公寓啦。咁就唔需要話額外又買多套樓咁使咁多錢，但係兩個人咧又可以住得近。呢度咧亦都有我哋嘅簡單嘅醫療人員咧可以去服務到咁樣咯。或者係有啲 friend 可以一齊打麻雀，咁其實幾好嘅。咁樣就可以做兩房啦，即係打個比方兩個小姊妹老姊妹住埋一齊，我覺得都係一件好幸福嘅事情。所以我諗住，如果我哋老咗，可以同攝影師住埋一齊都幾好，係咪啊？咁我哋而家就參觀完啦。咁現時咧，我哋再通一條空鏡參觀下我哋啲會所。我而家到咗2樓呢個空中花園啦，我身後咧就係入戶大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10棟啦。咁左右兩邊咧會有翻一啲飯會所嘅，咁你可以睇翻上面嘅露台係咪有啲特別咧？因為咧我哋分咗基數層同埋偶數層嘅，咁例如咧基數層有整咗陽台喺呢邊，偶數層個陽台咧就喺另外一邊，所以佢咧例如88平方，佢都有分88戶型同埋呢個88A 戶型，入邊係唔一樣嘅。咁我哋而家馬上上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嗱，咁嚟到我哋88平方，而家喺4樓嘅，咁係一個偶數層。咁你可以睇到啦，呢個咧係一個交付標準，有指紋密碼鎖，仲會有翻人面識別嘅。咁個門嘅款式係咁樣啦。呢度會有翻個號碼牌。咁入嚟咧，呢度會有翻個天使之眼，可以睇到我哋公區嘅一舉一動嘅所有嘅動態，同埋操控我哋整體嘅家居嘅，係做咗我哋華發嘅呢個數字。好，咁呢度咧就係做咗有一 set 櫃。去做翻呢個鞋櫃啦，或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個展示，又或者係做翻包包嘅屋企。咁入到嚟咧，先去洗翻隻手上洗手間。我哋個洗手間就整咗喺入戶呢度嘅，所以就會比較好咯。咁我哋而家嚟睇翻我哋5.6米嘅大橫廳，88平方做3房，並且有個大橫廳，你哋又見唔見得多咧？係咪好少見？其實而家咧，除咗呢種最新類型嘅產品，你都基本揾唔到咁實用噶啦。咁我哋咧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係有9米長嘅，快啲嚟感受下我哋嘅大露台。咁呢度咧係送咗10平方米嘅呢個停機坪，唔叫停機坪啦，呢個係無人機露台。咁無人機露台對上去上面可以睇到，嗱，佢呢度係有露台，即係企人嗰度係有露台啊嘛。咁佢到第2層咧就喺另外一個位置啦，去到第3層先係喺我哋嘅頭頂，所以我哋係做咗一個3錯層嘅形式嘅。咁嚟翻我哋客廳，係咪覺得呢個露台勁長咧？客廳呢度咧係做咗有個廚房，呢度趟門有玻璃趟門去做翻去隔絕我哋嘅油煙啦。有扇超大嘅明窗，咁仲要係生窗開得噶噃。咁上下嘅櫥櫃、廚房嘅3件套都係交付標準，會係方太同類型，即係同等級品牌嘅一個抽油煙機、煮食爐、洗碗機，咁同埋有一個好大嘅星盤。咁呢個水龍頭咧，仲要係拉得出嚟嘅，好好用，係咪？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放翻我哋嘅電飯煲。咁呢度咧就係冰箱嘅屋企啦。咁而家嚟睇睇我哋住邊度。先嚟睇呢度，呢邊係入戶，咁嚟到呢度咧會有翻我哋嘅第一間房。
呢間房可以喺呢度做衣櫃，因為咧去到入邊，你呢度做咗衣櫃，入邊就會比較開揚一啲。做三邊落床會有一扇超大嘅落地玻璃窗，同埋佢呢度咧係冇飄窗嘅，所以就會整咗呢間房會比較大。咁呢度係做咗 YKK 隔音隔熱嘅玻璃佢咧有得調嘅，即係你可以調半開或者全開咁呢個採光係咪好好咧？咁我哋而家出去睇睇我哋嘅第二間房。第二間房係位於我哋客廳嘅呢個位置，做咗一個書房嘅形式。如果你哋唔需要到咁多間房去做書房咁呢度咧就會擺翻我哋嘅一個辦公台，因為呢度會有扇大明窗啊嘛，咁個採光就會比較好。咁如果放床都 OK 嘅，就即係利用呢個飄窗邊做床咯，因為呢度係門啊嘛，唔可以衝住門。咁呢度只可以放一排衣櫃，咁呢度放牆就 OK 嘅。咁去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哇，好期待你自己間房啊！呢度咧係做咗有衣櫃喺呢度嘅，衣櫃就其實細，因為你小戶型你都唔會有太大嘅衣櫃啦。呢度咧就係套圍，三房兩衛，呢度做鑽石型嘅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企缸。咁呢度咧仲會有扇好大嘅明窗，你沖涼嘅時候要注意拉翻啲線簾落嚟啦，以為俾人睇晒就唔好啦。咁原房式嘅馬桶、鏡櫃同埋洗手盆都係一個膠標。咁嚟睇翻休息間，呢度咧係放咗張接近1.8米嘅床，因為呢啲床係定制嘅做三邊落床位啦，兩邊可以放翻個床頭櫃。咁呢度咧就可以整翻個投屏，媽學克同老公睇下電影或者同老婆睇下電影，係咪好寫意咧？咁呢個咧就係88做呢個三房兩衛嘅。而家去睇翻個大啲嘅140嘅。總裁同埋總裁夫人翻到嚟140平嘅家，我哋先從入戶睇起。呢度咧就係做咗我哋嘅鞋櫃，好，仲有呢邊唔好眨眼咯噃。呢度咧就可以放你嘅包包，你包包屋企呢度咧就放個高爾夫嘅球包。呢度做咗個玄關嘅，嚟翻呢邊咧右手邊就係呢個客圍比較大咯，大好多嘅88平嗰個。咁嚟到你嘅房間1.8米咁2.8米嘅開間佢做咗個榻榻米嘅。咁你去睇睇，睇住呢個無邊際泳池嘅景觀，都係成扇嘅落地玻璃窗，係咪好靚好舒服咧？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呢邊咧係呢個5.9米嘅6.2米嘅開間係咪好大啊？超級大橫廳，你啱唔啱咧？等下坐喺度睇睇先。好，你距離睇電視嘅位置咧，其實係好闊落咯。又抑或你唔要後邊嗰度，直接後邊嗰度放沙發，跟住咧整個超級無敵大空間咧，可以俾小朋友踢波。嚟到呢度咧就係你嘅9.3米長嘅大露台。咁佢呢邊咧係呢個停機坪就係放呢邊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呢度係朝南嘅，如果你話係呢個嘅係偶數層啊嘛。咁如果你基數層就南北通，除咗嗰條即係嗰個陽台廳嘅嗰個6.2米嘅陽台之外咧，個停機坪嘅露台咧就會喺翻呢度，即係喺飯廳出去嘅嗰個位置啦。咁就可以做到個南北通嘅。廚房喺呢邊做咗個半開廚嘅設計。咁呢度會有翻我哋嘅呢個充電嘅位置咯，呢個比較智能島台。你如果打邊爐可能都會喺翻呢度啦。上下嘅廚櫃、廚房3件套都係有做好咗嘅。咁咧有一個好大嘅星盆之餘咧，仲會有扇好大嘅明窗，係閂出嚟嘅開得嘅。咁洗碗機就會放翻喺呢度咯。呢度就係雪櫃屋企。咁嚟睇睇我哋嘅第二間房。呢間房係3.1米嘅開間。咁呢度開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露台會比較大。咁呢個位置係放咗張1.5米嘅大床，做3邊落床位。咁嗰邊咧就可以做翻個衣櫃啦。好，我哋去睇睇我哋隔籬嗰間房。呢間房咧係做咗有個榻榻米嘅設計，咁咧可以做兒童房，會整翻有個衣櫃同埋我哋嘅呢個書台。嗰間房咧就係3米嘅開間。好，嚟到呢邊啦，就係你嘅主人房。咪住先，你要穩住個小心臟因為你睇到呢個，你可能會好驚喜啊！嗱，呢個係有做咗浴缸嘅設計嘅，可以睇住我哋嘅無邊只係泳池啦，泡下浴啦，跟住咧再飲杯紅酒啦。哇！我已經想象到如果我着嚟個 feel，但係可惜
呢度咧就係做咗有鏡櫃同埋雙洗手盆嘅。咁呢度咧就會做翻個乾濕分離嘅旗杆。咁馬桶喺呢個位置。好，嚟翻呢邊啦，就係做咗我哋嘅一個 L 字形嘅衣櫃啦。咁呢度中間咧仲可以放翻個櫃啊，如果你唔放呢個櫃，呢度嘅空間就會大啲。睇自己有冇需求，俾我就唔放呢嚿嘢喺度咯。1.8嘅大床做3邊落床位，係咪好大呢個空間？咁呢邊咧仲可以做翻個化妝台啊，懸浮式嘅層架。呢邊咧再放翻塊鏡就 perfect 啦。咁呢度咧就會有翻個飄窗，一個飄窗位咧就唔可以駁噶啦呢個位置啊。咁你可以睇下，呢個係朝南向嘅張房，咁隔離就係無人機屏，你可以坐喺度睇睇，係咪好舒服咧？哇！而家太陽打落嚟，應該有少少潮西係咪啊？西南位正啊，冬天唔怕凍啊！咁啦就睇咗兩個戶型啦，88同埋140，你哋會中意邊個多啲咧？88係咪好實用？140係咪好大？係咪兩間都想要？唔緊要，可以過嚟實地考察下先知嘅。咁咧，我哋仲有兩個戶型未睇，咁我哋下期再睇翻啦。咁現時肯定大家好關心個價錢啦，其實價錢係未定落嚟嘅。咁初步預估咧都係2000零蚊尺啦。咁2000零到個頭咧，定係個尾咧？咁要遲少少先知啦。咁呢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仲未 follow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仔，記得 follow 翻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 Willy。呢期到呢度，下期見，拜拜。